我有啲妹而家都話咁樣翻嚟，佢之前我玩咗唔知玩翻年零都唔知有冇，跟住又話玩到我連佢啲腳係點我都唔知。贏吧！我哋呢兩個選手呢邊。睇下。即有冇啲冇圖頭咧？又要平反應，又要再做。係咪 send 俾你講到正字嗰啲？係啊。你唔使睇入邊，你睇呢現場呢兩啲都係佢出牌。一級嘅阿健，你走過去問下先，台嗰個2號係咪冇嚟？跟住咩名啊？唔知做乜。咁你答咧？你嗰張就㗎，嗰張就咁啊係咯，最緊要你嗰張冇錯㗎嘛。如果錯你嗰張佢咪只有一道路一條路咯。你揾人直接寫俾佢啦，嗰隻就呢個小白嗰隻文字啦。睇下威哥，做啊！哦，睇緊啦，啱啱。睇緊啦，我快做嘢。打咗佢啦，打到03添啦。打咗佢啦，打。